早晨啊，今日就第二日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酒店裏邊中間呢個庭院裏邊。咁呢個庭院咧裏邊咧個庭院咧就係一個日本白選嘅庭院嚟嘅，所以都幾靚。俾大家影俾大家望下。我哋而家企喺呢個位咧，應該係俾人舉辦婚禮，因為嗰度咧有幾張長凳喺度。咁呢度咧就有個好大嘅玻璃台喺個湖上面啊！哇，有隻殼喎，好誇張咯！估唔到。竟然會見到咁大隻動物喎喺度，好得意啊！算啦，我唔過去啦。你想唔想同佢影相啊？你想唔想同佢影相啊？你過嚟啦，嗰邊我幫我影張。好，我哋影完停完之後，而家嚟到呢一個叫做蛋糕市場，睇下有咩早餐食。其實就喺我哋酒店隔離嘅啫，呢個市場。哦，可樂餅啊，炸嘢正，最中意食炸嘢。雞串，哇皮啊，嗰啲皮啊，肉丸都好食啊，自家製。喂，呢間好似幾好食喎，幾正喎。有呢個肉丸啊、雞皮啊，同埋可樂餅，好似幾正喎。不過行咗先，今日限定上油炸雞3件。我行晒先，哇！關東煮啊，係啊。好，我哋再行下先，唔好咁快落決定住。喂，呢度有生果賣喎，呢度生果賣喎，切咗個西瓜好似幾正喎。我哋可以買完之後，其實可以翻酒店先嘅。如果咁，我哋兜一個圈行翻轉頭咯。如果真係要買，唔食西瓜。原來大個市場咧唔係好長好短。咁呢度咧就有間超市嘅，有間100 yen coins 店，同埋裏邊有間超市啊。我哋啱啱行完超市買咗好多嘢。咁其實呢度係尾嚟㗎啦，我唔知頭完定尾啦。總之其實好短，我已經行晒，而家就行翻轉頭啦。咁就諗住買啲嘢翻酒店食。我哋覺得啱啱個雞串好好食，所以轉頭過去買雞串食。呢度200幾多，你睇下。番茄仔啊，喺前面咯咁，前面嗰度少啲。喂，嗰度買過咩啊？買唔買嗰個蛋蛋啊？呢間我記得好出名㗎。食呢個就係呢間啦。而家去呢度買嗰個半熟蛋食，同埋呢一個最出名呢一個。而家睇我女朋友買嘢啦，睇下佢買呢個蛋包，就係呢個蛋包。150啊，係啊。啱啱就喺呢間鋪頭啦，咁就買咗啲雞串啊、炸雞啊，翻去
食早餐啦。好，咁而家就準備翻酒店食早餐。好，過馬路，夠鐘，夠綠色綠燈綠燈。其實好近一個馬路，其實行1分鐘就到咯，我哋酒店。好，咁而家翻酒店食早餐。我哋啱啱搭完呢個巴士啦，我哋由小倉搭巴士搭到嚟Outlet啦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個九州最大嘅Outlet。啱啱嗰個巴士咧就係23號巴士，咁就搭咗1個鐘到啦，由小倉直接過嚟，好方便。好，我哋行啦。仲要喺門口度落添，我哋唔使行。如果搭地鐵就要行遠少少，搭 JR。嚟到呢個對Outlet啦，我哋今日嘅重點行程啊，就係 shopping 啊，睇下買到好多平嘢。去 information 嗰度睇下有冇嗰啲折扣啊，嗰度可能會有咧啲減折扣嘅嘢㗎。個 information 我望下。好，咁啱啱入咗呢個 information 啦，裏邊有可以每人咧可以攞呢個500 yen 嘅，係500 yen 減免500 yen 啊，一人可以攞一張減免500 yen， 咁買嘢嗰陣時可以用咯。好，咁而家周圍望下睇下有咩客。係啊，就係呢一張啦，可以一人可以攞到1張嘅。咁啊，即係 total 2個人就有1000 yen 㗎。不過我諗佢應該唔可以一齊用啊，應該每一次只可以用1張。陣間去買嘢嗰度試下。嗱，嗰條樓梯咧，而家前面嗰條電梯咧就係過去 Leon Mall 嗰邊。咁要Outlet之外啦，除對面咧仲有一個好大嘅Leon Mall。陣間我哋行完Outlet先過去。我有貢茶、珍珠奶茶，不過冇開。哇！今日呢個溫度好好喎，唔曬亦都唔凍，仲好大風添。哇！有 Eddie 喎，我去睇 Eddie 咯。喂，呢間我要睇，呢間我要睇，我要買佢嘅褸啊！你記唔記得啊？我同你講喺尖沙咀嗰間啊，好貴嗰間咧，成1000蚊一件，幾千蚊一件嗰件褸，一件嗰件啊！我咁我嚟睇咗呢間先啦，不如好入去睇。呢個啊，你唔記得個標誌咩？我上次咪試褸咧，成6000蚊一件褸啊！好，咁我自己睇下嘢先。買咗支嘢飲啊，喺個 Godiva喺度買咗支朱古力雪糕奶昔，1000 yen， 平就唔算好平啦，就係 Godiva。我哋已經買咗喺呢個 Montbell 裏面買咗啲嘢啦，就係我就買咗條褲同埋一件風褸。我女朋友就買咗一個袋同埋一件風褸。我哋都行咗差唔多2個鐘啦喺度。我1點鐘嚟，而家就嚟4點啊，2點鐘嚟，而家就嚟4點啦。唔係喎，我哋嚟咗3個鐘噶咯。我哋1點鐘已經到，而家4點咯，原來已經係計錯數添。咁飲完杯嘢，跟住我哋再周圍行下。我哋已經行咗3個鐘啦，原來。哦，咁我哋就行完Outlet啦，暫時。咁而家就行過去 Leon 嗰邊。而家去過去 Leon Mall 對面。
個呢個摩都好大嘅，而家就行過去啦。咁其實有條電梯啦，跟住上嚟呢度行條橋就到啦。咁而家就去啱啱咧就買咗，我喺呢個 Champion 買咗一件衞衣，灰色嘅，好靚，好中意，即刻就買咗，都係3嚿水。同埋我條女喺一間叫帽子屋嘅地方就買咗一頂帽，都係4000 yen。4000 yen 就200零蚊咯，240蚊到咯 ，OK 啦。哦，咁而家去呢個摩，好，而家就入咗呢岸啦。好，咁我哋周圍行下先。其實我都想配眼鏡啊，不過都係算啦，唔配啦，費事太麻煩。遲啲先配。好似喺最高喎，呢個摩。我哋直行咯。呢間都好多人買㗎，日本服女裝，睇睇袋啊！買咩好似幾好食喎嗰邊，好香喎，望下先。哦，大判燒，喂，買過食下。好似幾好食喎，同我哋平時食嘅大判燒有啲唔同喎，好焦糖喎，佢呢個大判燒。好，我哋買過食下先。買咩味啊？買紅豆咯，最穩陣。買10勝紅豆咯。咁我啱啱咧又翻嚟Outlet啦。咁而家咧我就啱啱喺呢度買咗一件新嘅衫，就係呢一件啦，杏色嘅外套，幾好睇喎呢件，唔錯喎，幾型喎。咁就6000 yen 啦，300零蚊啦 ，OK 嘅，可以接受啊。咁而家其實都應該點啊？睇下先，已經係7點幾啦。其實而家都，哇！估唔到行到咁晏啊！我哋買嘢買到，又翻Outlet。其實我有差唔多大致上都行完㗎啦，準備走㗎啦。咁就諗住去食嘢啦。哦，咁咪入嚟呢度睇下有咩食先。咦？鎖咗嘅，開唔到。啊，原來呢邊。睇下呢度有咩食。其實呢一度咧有個 food court 嘅。哦，仲有間超市喺度。哇！呢個我都未入過嚟喎。我今次第一次，哇！好大喎 food court，原來超級大。但係今晚應該我哋唔會喺 food court 食咯。應該我哋諗住去食壽司郎，因為我想帶我女朋友喺日本食壽司郎。哦，咁呢度都幾大，好多嘢食嘅其實。大家可以嚟呢度揾嘢食咯。不過我就諗住同我女朋友食壽司郎。啊，仲有啲商店咯。哦，咁而家準備離開。
我哋入咗去壽司郎啦，而家台面好多人食啦，食壽司啦。吞來魚腩一定要食啦，必食啦，已經係第二轉啦。呢個壽司我哋已經食。好，咁我哋繼續食壽司。壽司郎唔影啦，冇乜特別。大家應該嚟日本都食過。我食完壽司郎啦，我哋都同食咗18碟壽司啊，兩個人。多就唔算好多啦，18碟。咁就唔緊要，我哋聽日都會再食壽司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就完啦，準備食完壽司郎就搭巴士返酒店。好啦，拜拜。